你親自掌管同埋決定。我哋知道你嘅心意係對家俊係最合適嘅。咁求天父你就賜平安俾我哋，亦都為到家俊心靈嘅裏面，佢有説不出嘅無奈。雖然佢同我哋講係冇所謂，或者想早啲離開。主呢個都係反映佢裏面真係覺得係好無奈，好多嘢都唔係佢掌管。我哋求你都特別嘅去安慰佢、堅固佢，亦都願意主你幫助家俊，能夠將佢心裏面呢啲無奈身體嘅疾病殘缺你都讓佢可以講俾你聽，以致你能夠成為佢嘅安慰，成為佢嘅幫助，成為佢嘅醫治，讓佢同你嘅關係更加親密。求天父你就咁樣去施恩憐憫佢。多謝你，佢喺咧出邊瞓覺咧，有時都會好嘈，佢會瞓得麻麻地。求天父你都幫助佢能夠容易啲入睡，同埋瞓得好。多謝你聽我哋祈禱，奉耶穌基督得勝嘅名字而求。阿門。